自然啲先。個位最舒服。OK， 咁啊錄緊㗎啦，錄緊就嚟啦！房地產論天下第2集啊，今日係講開源節流，開源節流。咁啊，因為上一集有傾過咩啊，咪，所以我哋要講開源。你話事啊？點樣開源節流啊，大佬？好似講係要儲首期啊嘛，有講過點樣儲首期，講一集啦，話咁啊呢集就開源節流，為咗儲首期。去買第一層樓啦，首先講下美國買樓要幾多錢首期。上集有講過，你好似係20%，我好似係唔知3 or 5% 咁樣。就係因為我哋用嘅貸款嘅產品，我應該係用 FHA， 我都唔記得嗰陣時啱啱都未畢業，好似用 FHA， 所以單 payment 可以低啲，係政府推出嚟幫助第一次買樓嘅人，類似咁。咁佢又有 PMI 啊 ，Private Mortgage Insurance， 因為你唔夠20% 單咧，佢又會收翻你啲保費。保險 concept 都係一揸人俾保金，總之你所有買樓唔夠20% 單嘅咧，就要俾呢個保金。咁保金睇你個 loan value 定㗎啦，跟住佢收咗翻嚟，咁有人 default 啦，咁佢會硬食，即係佢同銀行有個 agreement 就係我硬食到20% 㗎嘛。咁佢會蝕錢噶嘛，咪攞啲錢嚟賠翻嗰度咯。呢個系統係個生態環境啊，就係咁樣咯。咁嗰時嗰啲就係高 payment 就會高啲啦，因為我要俾 PMI。咁我冇單 payment，我窿大啲，我個 PNI principal interest 又高啲啦，係咪？咁你嗰陣時做20% 係因為你用咩產品㗎？你記唔記得嗰時？咪最普通個唔普通嘅 conventional 啊，嗰啲就20% 單，咁然之後睇下你嘅 income，put 翻你 income，睇下稅表啊，上兩年稅表，類似嘅嘢啦。總之就係好似查家宅咁樣啦，係咪先？我都睇晒佢就跟住批咗你就去買樓啦。咁有啲你知唔知有啲真係唔使單 payment 嘅，有啲 program 未做過，我都想做，我都冇機會。有機會嘅，但係嗱有兩個，有一個叫 VA 啦 ，Veteran Affair 退伍軍人嗰啲啦，咁佢哋嗰個窿咧就可以唔使單 payment zero， 一毫子都唔使攞出嚟就可以買到間樓，但係佢 income 都要 approve 到。但係咧佢哋剛才講嘅 PMI 咧個 VA 窿又唔使俾嘅，因為佢哋政府 back 嘅，就 back 晒。即係咁佢哋嘅福利啦，咁佢哋有啲上過戰場做過為國家做過嘢，啱與唔啱都好啦，咁樣又做到嘢，咁去翻嚟呢個就係佢福利。咁另外一個就係 USDA 喎，係 agriculture 啊嘛 ，Department of Agriculture。但係點解 agriculture 有關買樓咩事咧？因為佢想 promote 啲 rural 啲嘅 area 咧，所以如果你買樓係好似我有個客人喺 Firestone I-25 上去99，即係 long 埋個 exit。右上角嗰度嗰啲，佢就可以用到 USDA 窿，又係 0% 單嘅。但係佢嗰個好似要俾 PMI 嘅，唔好過我要 verify 啊。佢嗰個好似要俾 PMI，咁唔使錢都可以貸到款嘅。咁得意 ，OK。但係要qualify。咁啊又翻嚟啦，咁啊開源節流啦嚇，有咩辦法先講開源先咧？咩啊？點樣開源好啊？如果係要開源嘅話，有冇啲咩經驗啊？嗰啲想法啊、ideas 啊 share？都係你先啦。開源啊 ，yeah， 都係你先啦。咁啊手機不如咁啊，你 ChatGPT。Sage 仲喺咪度？我喺度嘛，有咩需要幫手？你啲廣東話好正喎。多謝晒，有咩都可以同我傾。咁啊，你不如講下我哋而家講緊開源節流 financial concept 嚟嘅，當然咁如果要開源要揾多啲收入嘅話，而家2025年喺美國可以做到啲乜嘢啊？喺2025年，美國有好多開源機會可以試下，可以考慮斜槓，例如做 freelance、網店、投資股票或者房地產。另外，仲可以考慮經營自媒體、網上教學，甚至參與共享經濟平台，例如 Airbnb 或者 Uber。最緊要係揾到自己有興趣同擅長嘅領域。點解笑？阿媽點解笑得咁搞嘢？
我差啲想同你個 ChatGPT 傾偈㗎啦。你想唔想繼續傾啊？等間先啦。咁因為我覺得我想同佢講，我好認同佢嗰啲睇法。你未問佢之前，我哋頭先未開咪咪講咗咯。係嘛？佢只不過即係再 validate 多一次。我 send 咗話咩話？咁佢講啫嘛，嗰啲 concept。係，但係頭先佢已經重複咗你講過嘅嘢㗎啦嘛。係。咁 OK 冇問題，咁佢然後即係證明你啱咯。冇。咁我咪覺得好好笑咯，即係因為我哋又嗱啱啱你又講到話開源節流呢啲咁嘅嘢，好似頭先 ChatGPT 再俾你嘅答案，喂，真係講係容易喎。我哋頭先都有講啦，佢頭先所講嘅任何一個 idea， 鬼唔知阿媽係女人咩？鬼唔知阿媽係女人咩？做就得㗎喎。咁而你亦都知道最大問題係你求其揀咗一樣去做。你就冇得翻轉頭泥足深陷啦，咪就係咯。你自己諗下，其實係好恐怖嘅一件事嚟嘅。頭先好似佢講到做自媒體，咁而家我哋 roll 晒機咁唔通我哋又喺度玩啊？我哋都係想做啲嘢。咁啊，我哋晨早星期六晨早起身就嚟開波啦。你明我意思啦？你其實係咪 grind 緊啲嘢咧？唔係好明顯 grind 緊啲嘢噶啦。努力，大家努力嘅，要時間噶。唔係一次半次喎，係1000集咯。咪就係咯，如果唔係順住去嘅話，做唔到嘅喎。但係我又遇到冇人睇。Daniel。哦，唔緊要啊，我同我朋友阿 Mike 咧，你記唔記得係 Denver？我哋而家 recording 緊㗎，所以你喺我哋嘅 recording 裏面啊。No, it's good. I want it. Call in. Yeah, I want it to be this way. 因為你而家喺個 recording 裏面 ，OK。Anyway， 頭先咧阿 Mike 同我喺度 record 之前咧傾偈啊嘛，跟住佢話：你見唔見到我 Daniel 嗰 30 day challenge 啊？我想同你講咧，佢都有睇到嘅，好勁抽啊！ Yeah, Daniel. Much support, man. How you doing? I'm good. Nice. I've been following. Nice job, man. I don't like to be in front of the camera. I'm usually behind it, but you gotta, we're in the business of sales, and we have to be different, and we challenge the whole team, right? Hell yeah. Hell yeah. I want you the guys to do it and put it out there, and maybe, I really didn't really push it, but maybe starting May 1st, we do a countdown all of May, and everybody does it and push each other. Because the thing is, we don't like to do things by ourselves, right? Yeah. So, it's more fun to do it together. Yeah, and then, everyone has a little stand and their mics and just go,我呢度我 lucky 我有咪同我一齊癲啊。That's what we say in Cantonese, You gotta find your running partner, to go crazy with, and I'm excited about the co-sponsoring. Andy, I already talked to Tara up in Denver with the Girls with Grit. So any female strong leaders that you want to connect, they'll willing to co-sponsor your team. I have these as ladies. Let's can we set up a time next week to catch up on that and then see what we need to do? I'll text you. Let us know. Okay, thank you. Bye, Daniel. Video and post it. And so if you do the reel, when you put the sticker, when you upload to reel, you can put @Invest. It'll pull up the EXP logos and stuff like that. I have a better solution. Can I use your VA or your team to do it? I'll just send them the raw. Send me the video because I'm the one doing my videos. You're the one that doing it? Okay. I'm doing it. Yeah. I'm faster than my VA. So. Okay. We're gonna cut this one out. 跟住咧，我 send 俾你，跟住我哋 post 可以 post 中文。Yeah, send it to me. Daniel 係Dallas 嘅 partner 嚇，Dallas 商業地產揾 Daniel。擺個人頭。你哋做得好啲，一齊癲。Okay, good. That should be our theme. 唔係，我覺得阿咪應該要落 Dallas 啊，同我。唔係，我哋唔係 at the end of your video， 我哋講一齊癲。
係一齊癲嘅，一齊癲，一齊癲。Yeah, why not? Remember that. Yeah. Yeah. OK，have a good day。我哋一齊癲。That's kind of yeah。我哋而家一講啦 ，OK。佢講，拜拜。拜拜。搞嘢 ，OK，anyway，繼續啦又。嗱，真係㗎，有概念。喂，大家都幾廿歲人啦，會有個諗法係，你走出嚟做馬騮戲，有嘢想做啊。咁係嘅就嚟啦。咁我覺得開源節流啊嘛，要 grind 落去咯。咁你要揀一條路啦，方法比困難多，應該係 round 得翻嚟講就係大家應該諗點樣揾錢，去到為自己 financial 嗰個 goal 做一啲嘢，一個好好嘅 reason。點解要去做房地產嘅投資，同埋要用到貸款去到 leverage， 要玩呢一個 easy 嘅數字遊戲，我哋需要有子彈，子彈就係頭款20%，咁我哋就諗點樣做呢20%，咁我哋就有跟住計翻轉頭啊嘛。係啦，我哋一路追到去，希望就係個 podcast 想去 intentional， 呢個係初衷 intentionally 去到賣一樣嘢，而係全方位咁樣睇呢件事嗰個 reasoning， 去到令人哋都會覺得我係真心想走你講嘅嗰一條路。明白。咁呢個又可以講一集啦，我度係咁我哋應該有啲點樣啲硬嘢去到今集啲硬嘢就係個 concept 就係你要明白你無論做乜嘢，可能唔使資金，但係好多時候都需要資金。但係你需要資金情況下，你點樣揾？所謂第一桶金啊，咁你都要有錢，你要買個產嘅嘛。你咩？頭先有我哋講咩啊？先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啊。咁你都係咁，你投資你都要。你要揾第一桶金都要有產嘅，係咪先？你有你要揾啲子彈，諗辦法。冇嘅咪諗辦法去揾咯。係。咁人嘅腦咧，其實都係你唔多唔少，又帶翻去咩萬有力啊？萬有唔係吸引力法則。吸引力法則，下一集又會講呢個嘅吸引力法則，同埋你自己想做嘅嘢就會俾多啲時間，俾多啲心機去做。咁你自己想做啲乜嘢咧，或者咁樣咧，嗰度又講一集，因為人性，我睇咗本書專係講呢樣嘢嘅，嗰度下次講一集啊，呢個思維。咁 anyway 就係你要知道要揾20% 單 ，OK？咁begins with the end in mind 啊嘛，咁你買間屋幾多錢啊？50萬，50萬20% 單，即係要有10萬啦。咁要10萬，去邊度儲10萬翻嚟咧？咁所以開源節流咯。係，跟住咪再拆咯。你呢10萬，我要用1年啦、2年啦，定係3年？跟住如果係3年嘅話，咁我除翻開10萬，我每年我需要儲幾多？係啦。咁其實全部都係真係 achievable 噶嘛，有數得計噶嘛。因為要 measurable 同埋 achievable 啊嘛。如果唔係你唔會，你唔會去到，唔會去再去到 the end 噶嘛。你無情情唔會有10萬蚊。係啦，你中間一步一腳印要我首先要諗點樣每個月500蚊先。係嗱每個月500蚊先，跟住500蚊點樣5000蚊，類似咁樣啦。係萬丈高樓從地起係啦。咁一步一步嚟。係啦，我哋唔幫啲人去由嗰一步開始去到聽呢一個 podcast 嘅話咧，好希望有人可以由嗰一度開始同我哋一齊成長咧，咁啊最正啦。因為咁樣先可以感覺真正幫到人啊。係經過呢一個方面，房地產投資去到建立一啲真係 generational wealth 嘅嘢，真係好 crazy。咁我哋繼續啦。係啦，咁如果開完嘅話，咁我都係一樣啦，係咪先？我覺得轉頭就你話佢有冇股票嗰啲咁大爆炸力咧，咁啊睇時候啦，有冇機會落咧，亦都有嘅，但係一定要住噶嘛，衣食住行。所以就比較都係 conservative 啲嘅策略嚟嘅，但係我哋安全啲啦，我哋又就係選擇呢樣嘢。咁 anyway
揾錢啊，再揾多啲錢，要開源啊，開源加減數啫嚇，開源節流，好簡單4個字。點樣做咧？吹下啦。如果我今日話要去揾多啲錢嘅，有部手機，跟住你可以送 Uber Eats， 送揸 Uber 載人，可以賣嘢，可以 TikTok， 可以乜可以乜，總之你就頭先講咩話啦？咩方法就永遠比困難多噶嘛？係。咁呢個困難係要揾錢有好多方法，但係要揾翻你對你有好似你做電話嗰時，你係因為中意做電話，即係覺得好玩咁樣攞嚟做，你都要想做嗰樣嘢。你要揾最難係要揾自己想做咩嘢。我而家都有困難，我自己想做咩嘢下一步，我自己想點樣，有陣時會改變噶嘛？你啲思想係咪想法係咪先？我都有呢個唔係問題嗰啲嘢，成日都要諗嘅。我覺得，你係想點樣？我會覺得被動無論係被動去諗或者係主動地諗咧，其實都係一定會面對嘅呢個問題。係咁啊，會面對。與其等事發生，不如自己主宰少少，去自己去諗樣先啦。咁樣講啦，係咪先？咁 anyway， 咁你開源係啦，咁你嗰啲揾到錢，但係你咪計翻可以賺到，你要計翻個 efficiency 啊嘛。你可以賺到幾多錢咧？一個月可以，即係可以賺到嘅。我聽過，亦都我知道有啲朋友係呢啲唔係可以揾到好多錢，但係佢哋要好勤力，而且係好明白到邊個時候去邊度可以個 fare 係高啲嘅。佢哋係 work， 佢哋會明白個 system 去做埋呢樣嘢，甚至乎係每一部機兩部機啊，邊好啲就去邊，就係有辦法噶嘛。但係要揀一樣嘢，你想做又肯做又願意去做，同埋快啲去做嘅嘢。係咪先？但係呢個就個個人都唔同啦。你話揾錢就係好多地方揾到錢。係你做唔到啫，係咪先？就係好多時都係咁。我賣樓賣生意賣咩都好啦，咁賣嗰個幾時賣嗰個都覺得自己嗰個嘢好勁。咁係真係勁噶嘛？只不過要揾一個信佢話，佢好勁嘅，咁樣買咗翻嚟，佢又可以再我又可以咁勁，或者我要更勁定點樣？係啊，但係之間你要有人相信你，又要做出嚟，咁樣又要咁啊。呢個萬變不離其宗，都係要有啲疑惑情況下都要去相信地去做啦。我覺得自己好似氹自己落搭咁樣，有陣時係其實講到底 either way 都係要做。係點樣做舒服地去做啊？係其實講到底真係點樣舒服點樣嚟真係舐硬嘢噶嘛。咁啊何必唔舐啲自己中意咧？咁樣咁如果你呢個有講過，第一集都有講過啦。income quadrant 啊嘛，你揾做嘢，跟住做生意 self-employed， 跟住類似，跟住揾錢啦。咁我哋頭先講呢個用電話去做呢啲嘢，其實都係用自己時間去投資自己時間去換取呢個收入嘅。而且一個收入咧都係可以 hourly 咁樣計算，唔多唔少。我記得咧，不如我又問下 ChatGPT 好冇？係 Sage， 我喺度，有咩想傾？可唔可以同我睇下做 Uber driver 或者 Uber Eats driver 平均一個鐘頭可以賺到幾多錢？根據資料，喺美國做 Uber Eats 司機平均時薪大約係13.49到16.50美元。如果喺大城市，例如洛杉磯，可能可以賺到大約18.93美元一個鐘。收入會因地區、小費同埋高峰時間而有所不同。OK， 唔該啊，就咁啦。咁佢呢度講，我覺得我好似睇過，好似話30蚊嘅去到。或者咁講啦 ，either way 都好啦。我會認為呢一啲嘅工作咧係一個過渡性嘅工作嚟嘅。過渡性好重要啊！過渡性呢個呢一個我覺得prospective 一定要有啦。有錢人嘅思維咧，睇咗咁多書，我哋都明噶啦。如果我哋用一個角度就係，如果我哋相信金錢只不過係一個工具，而佢可以
通過經濟嘅手段咧係會膨脹嘅話，你明白到根據哲學嘅大師一般會同我哋講，千祈唔好去追逐個金錢嘅嗰個理論。我哋就一定要好明白呢一啲係過渡性嘅行業。你一邊商同我講，我如果要做一個 investor， 要喺個 money quadrant 裏面走出嚟，你話俾我聽個方法，我應該點樣去到行個方法，由冇錢變有錢啊？個 concept 就係話，如果你去做呢一個 Uber Eats， 去揾 whatever amount， 咁咪即係用時間去到換金錢咯。咁如果時間去到換金錢係你唯一嘅目的，咁冇意義噶嘛做人。但係如果你個 keyword 唔係唯一嘅目的啊嘛，冇錯啦，係一個手段嚟啫嘛，階段嚟噶嘛，一個你唔係諗住話你先做咗啲人先，係啦。但係你唔可能同我講話，我聽人哋講話做 Uber Eats 可以揾30蚊一個鐘，就算揾40都冇用噶喎，佢本身冇意義噶喎，因為如果你諗住就係靠呢30-40蚊去到維持你嘅生活，佢唔會 last forever 噶嘛，你只不過係佢足夠俾你去到過渡，去到下個月嘅一個薪水嚟嘅啫嘛，其實同你換啲銀兩，用啲時間交易，同埋你都要去咯，係咪？都要係。咁變相幾多錢都好，其實都唔重要，因為你知道嗰條路咪就係死路咯，係唔應該，即係你喺冇 investment 嘅情況底下 ，right？即係唔可以長期做呢件事 ，exactly 做呢件事而去達到另一個目的咧，係完全可以嘅。咁如果你話我而家送 Uber 可以揾到5000蚊一個月，咁我個目的就達到啦。呢一份工做嘅意義我就睇得出啦。嗰個 difference 上邊啊？命有個係揾咗嗰啲錢就諗咗去使先嘅，但係有啲揾咗錢就諗咗點樣可以製造下一步嘅，但係嘅梯級你自己起緊得下一步噶嘛？有陣時係冇得，即係其實你如果唔明個 concept 咧，你條數計到幾靚咧，睇咗你唔會有反應嘅。偏偏呢啲嘢重複又重複。多我哋一個 podcast 唔多少，我哋一個唔少，但係點解仲會有人樂此不疲咁樣日講夜講啫？如果連個觀念都未搞得清楚，我哋1、2、3就好似我頭先嗰個 example 話齋，我做呢份工嘅動機係因為佢 pay 多啲，我可以使多啲。同一個人係我聽到一個 podcast， 嗱，僆仔好簡單嘅啫，50萬嘅屋你需要10皮，你需要5年 ，OK？ 你做就得啦。佢去揾 Uber。可以俾我有更加充裕去到達成我聽到呢個 podcast Uncle Andy 叫我儲嘅嗰5嚿水，去到買到佢人生第一間屋。咁其實咪就已經嗰個財富嗰個密碼咪就係咁簡單嘅啫。5分鐘都講完啦，點解好似幾十年啦講咗啱唔啱啊？咁有時嗰個個信息表達嘅 format 唔同，咁我哋可以唔同 format 講出嚟啊嘛。係講到底就係嗰個執行力咯，係咪？要願意去做。我其實有陣時同啲人接觸，有啲人嘅 concept 就係嗱，我覺得人生咧就苦短，要享受人生。啱啊。但係咧，你完全注重享受人生咧，你就冇咗 grind 嗰啲時候。我有個朋友佢就話有一次就係佢係我做保險嘅 partner 嚟，咁我打俾佢，有事要打俾佢啊嘛，佢會唔聽電話唔復電話，佢之後佢嘅回覆係話我 I have to spend time with my wife，跟住就話我就基本上佢個態度就係我禮拜尾唔做嘢㗎，你唔好搵我，咁啊，但係佢做緊啲咩嘢咧？冇㗎喎，咁你唔會改變現狀，你首先。另外一個 concept 就係，如果你想呢個結果改變咧，你個處境改變咧，而有做同一樣嘢咧，基本上個 probability 個機率咧唔係咁高啫。If any， 你點會 expect 個 result 唔同啫？你都唔做緊嗰樣嘢。呢個咪就係話一個字叫做 insanity。如果你查字典 ，insanity 就係。如果你 repeatedly doing the same thing and expect a different result, you are insane。係啦，呢個 concept 你講嘅 concept 就係呢個開始先啦。你要明白，你要改變。無論你我一步係做咩都好啊，所有步驟
每一個鐘頭揾，我自己都係啦，開頭揾10蚊啊、15蚊啊、20蚊一個鐘頭、3蚊一個鐘頭、100蚊一個鐘頭、83蚊一個鐘頭，係咪先？要到而家做生意嘅係又唔係計鐘頭，但係計 transaction， 所以計鐘頭嘅話，咁個個都會由低開始噶嘛。但係你要揾多啲，要諗辦法點樣開始試，行咗第一步先，去做啲唔同嘅嘢，哪怕係唔啱嘅，你做咗咪至唔啱，係咪先？嗱 Uber Eats 冇問題噶，我成日話想試嘅，我未試過 ，OK， 我成日都冇去 register， 但我覺得咁我嗰陣時都係外賣仔嚟噶嘛，係咪先 ？Chinese food 嗰陣時用嗰陣時同唔知邊個傾偈，我隔離鋪嗰個僆仔。佢哋嗰陣時未有 cell phone 冇成，我哋嗰陣時有 map 噶嘛，入到廚房個埲牆有個成個 city 嘅 map 噶嘛，係啊，跟住你攞住張單就揾啦，跟住又寫啦，跟住要記啊，係啊，去到邊度 left， 跟住見到 Allison 啊 right 嚇，跟住on the right hand side 咁樣，跟住又要諗下下一個 stop 咧，又由嗰度走去邊度咁樣寫低啊嘛，嗰陣時要 prepare 嘅。咁而 Uber 我就未做過啦，但係咁我都。個人都係做過啲唔同嘅種類嘅工去揾錢或者處理嘅經驗啦，再去下一個步驟啊嘛。所以 Uber Eats 唔啱咪下一個咯。你諗到辦法。咁如果你話我成日走出去條街度同人哋傾偈，人哋有啲咩 idea 俾到我哋，如果真係要去揾啲 hourly 嘅工作或者 hourly 高啲嘅位做，咁當然做 sales 啦，做 sales hourly 就。又唔係 hourly 啦，係 commission 啊嘛，但係你 break down 翻可能係可以 high 好多嘅，但係要有呢個 sales skill 啦，我冇嘅，唔知點解嚇，我覺得呢個係好 difference， 好 valuable skill 嘅，但係都係要睇你做嗰個啦。頭先講咗做同兩個都係揸 Uber， 唔代表佢收去俾人啦，因為你會知道邊啲嘢多啲錢，咁你去嗰度做，咁個 idea 都係一步一步嚟去增加自己嘅 income， 而又達到你夠錢去買一個asset 翻嚟啦，係咪先啊？咁頭先講50萬啦 ，break it down 下20萬，唔係20% 咧就10萬啊嘛嚇。我當你5年，每年要揾2萬，save 2萬，每個月係要 save 1666蚊。個步驟就係咁啦，需要儲幾多錢，跟住我要幾耐儲到，咁我幾耐時間可以一個月要儲幾多錢先可以達到呢個目標。跟住就開始向呢邊諗啦，嗰個月點樣去揾到1666蚊咧，或者更多咧？咁你初頭做第一步可能係唔係好啱嘅，但係你做下就摸到、諗到有第二啲嘢㗎啦。你遇到唔同人、唔同機會咁樣，你又轉到越做越多㗎啦。咁如果你166蚊一個月嘅話，1666蚊一個月嘅話，每個禮拜416蚊嘅啫。我覺得咧416蚊咧，如果我禮拜全日攞手出嚟做 Uber 咧，有機會揾到嘅。我未做過啊，首先講，但我覺得係有機會揾到，係咪先？咁唔得嘅話，咪再加多 weekday 加多1-2日咯。譬如話嗰陣時都係咁樣噶啦，日頭翻完鬼佬工，夜晚翻餐館工得噶。但係唔係成日做啊嘛，係咪先？咁做咗，咁做到噶嘛？要揾各位諗下點樣可以一個禮拜揾416蚊嚇，做你自己做到又想做嘢又唔介意做，而又唔係長期做喎，只不過你做 cut 咗啊？冇，我錯咗。係啊，你唔係長期做啊，你短期做咗，到下一步咧，到時你就唔係儲2萬蚊啦，你到時就儲20萬啊、10萬啊，類似嗰啲咁樣啦。呢個又另外一個集啦，係咪先？還原基本步就係咁樣計出嚟啦嚇。你個心目中你係想買啲咩樓30萬嘅好，咁你要幾錢單 payment？你想幾耐儲到？你 break it down每個月要賺幾多？每個禮拜要賺幾多？你自己想做乜嘢？你自己環境裏面有啲咩機會？你諗下，跟住你就揾啲嘢嚟試下，跟住就向呢個目標邁進。另外一個 concept 就係大家唔好忘記下，而家話50萬嘅屋，你等。哎呀，我要聽呢個電話 account 嘅，咁唔緊要。OK， 頭先講到就係啦 break it down 就係每個禮拜要揾幾多錢，你想做啲咩去揾幾多錢，就要諗下啦。如果太多休閒時間咧，就好公平嘅世界。
你有咗嗰啲時間，冇咗其他啲嘢，咁你要選擇，唔係唔要，但係要選擇邊個時間要啲咩多啲，我覺得係。以上嘅說法純屬個人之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OK， 係我哋冇歷史，冇圖表乜嘢都好，都係一個說法嚟。咁啊，呢個係咁你一個立場。係啦，咁開完嗰啲係即係用時間換嘅收入到講啲投資嘅收入，咁都係你可以地產上面就可以做好多其他唔同嘢 ，fix and flip 啦，意思係買間翻嚟爛啲嘅，咁啊平啲價，跟住揾人翻嚟砌咗，砌完出嚟咧就賣翻出去就賺個差額咯。嗱，人咧，首先人咧通常好嘅咧就好，即係唔係話我哋或者即係有一群人咧就唔係咁多嘢講嘅，有一群人咧好嗰陣時咧就一定講嘅，好少人咧唔好嗰陣時咧周圍度。就咁簡單，咁啊純粹因為 feel 啊下啫，因為有得有唔得，咁通常好多股即係我咁唔係，就算講你睇咩媒體嗰啲個個都話得噶啦，係咪先？但係佢都有唔得，但係佢唔得嗰件又冇攞出嚟同你講，係類似咁樣啦。咁但係咁你咧，你有冇啲呢方面嘅？我自己都試過唔得啦，係咪啊？我試過一單蝕錢。其實我都冇問過你就係一單，有啲賺錢，有兩單賺，一單蝕，OK， 都做唔到好多，搵唔到好貨賣，好難搵貨 ，OK， 做過幾單咁樣嘅，係啊，但係一單係蝕錢，勁抽，你需要慢慢詳細同我講，我真係我以為你係得響Florida，係聽埋嗰單蝕錢。OK， 同上一集話齋啦，由吸引力法則嘛，有陣時你係要該奶咧，你又係會奶嘅，咁啊都係一個 experience 啊嘛。咁好似你話齋，原來係有賺有蝕啦，都唔係話唔好啊。咁如果做3次同一件事，咁都係2比1啦，都幾好啊，都係 come out on top 喎。你叻翻去咯，要咁攞咗 experience，咁嗰時係咪先？你失敗有 lesson 啊嘛，咁你攞咗啲 lesson 咪好似俾咗交咗學費咯，所謂嘅係即係交學費，但係冇嗰嘢嗰個學費貴咧，你又冇下一個 step 啫，係咪？咁你總之你有回報嘅嘢就有風險噶嘛。另外呢個永遠都係嘅，越高回報嘅咧大家就越高風險，所以唔好太過勁嗰啲咧，嗰啲一定大多數都係呃人，冇可能可以回報咁好 ，OK。太過 too good to be true 啊 ，OK， 你風險回報係差唔多，咁你自己平衡。咁你唔買樓都係，咁你投資咩都有機會，係唔賺噶嘛？股票可以蝕，買咩 non-fungible token， 買 crypto 可以蝕，係咪先？你投資咩嘢有個 risk 喺度，一定有機會蝕噶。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要好似係。我自己學嘅就係要點樣 detach 個dollar amount，因為如果你自己個 personal expenditure、personal expense 係好低，即係唔係話你低，但係你 run 得好低，有 efficiency 就低㗎啦啲嘢。意思就係你好忍得手啊，係唔好供部車啊，係唔好食嗰餐飯啊，類似嘅，係咪聽？係啊，咁你我哋有劑係啊，咁你可以替與唔替，但係你都係。賺錢要諗辦法，慳錢你慳唔到幾多出嚟。咁當然有好多嘢，亦都係某個時段嘅慳嘅嘢係唔同。你當你要 100% efficient 嗰時，你就要 tight 啦嘛。好似你減肥咁樣，你要減肥快，我可以減好多嘅一個月，但我亦都知道要做啲咩嘅，我肯唔肯去做咗佢先啫，因為。你要將你平時嘅習慣、想所謂嗜好、喜歡嘅嘢，要完全地冇晒同一時間，要好辛苦嘅。咁樣作個比喻。咁如果你想 financially 可以有個 boost 嘅話，有陣時你都係要 expense 嗰方面係可以。我都咁個古仔，我睇過 Elon Musk 都曾幾何時都係 hot dog 同埋 orange。
咁我曾幾何時我嘅記憶就係讀 CU 保大嗰陣時，一個 bagel 一碗湯咧嗰陣時係2個半定3蚊，因為嗰陣時一個月200蚊美金，一個禮拜使50，你買入油喎，咁你去同我計我點樣？嗱，咁呢個講咧唔係我老豆老母對我唔好啊，只不過係情況唔同嘅處理方法唔同。嗰陣時佢哋啱啱開咗餐館，咁要過去幫手，但係佢哋又唔係啱啱開邊度有好多錢賺啫，咁都係大家都係捱緊嘅嘛。咁咪有幾多咪你咪有幾多使咯，係咪先？咁咪諗掂佢啦，係咪先？咁你要睇啲嘅，你 financial 你要睇啲，好似你減肥人個 body 減肥咁，都係要同一時間要好多改變，而又唔舒服嘅改變。嗱，譬如而家有陣時出去買杯咖啡就6-7蚊，你睇下邊度買啊？跟住食飯嗰陣時，如果出去食20蚊就又唔好講夜晚又如果有出去食嘅話，哇啲錢真係使得好快。咁你所謂嗰啲嗜好或者好食嘅嘢，咁就可以盡量唔使使嗰啲錢，唔使使咯。第一步就跟住就睇下點樣可以再慳啲，買嘢嗰陣時要睇 discount 先買咯。咁我都係我買車都係嘅，我咪買親我都係有 discount 先買咯，所以我唔係為咗自己中意呢樣嘢，希望有第2集啦。OK， 但係應該要整個cheap 人系列，即係錢唔係唔使，但係點樣 compare 下點樣使啦，或者精明啲使啦。唔同時間你嘅策略係唔同啦。咁當然啦，咁即係永遠都係明白係一個 scale 嚟嘅，同埋最緊要 have fun， 你可以 have fun with $100， 可以 have fun with $1,000、$10,000、so forth。但係最緊要你喺 have fun 係好重要嘅，但係你可以唔使去揾啲使錢嘅嘢 have fun。都係一個 scale 啦，即係永遠都唔可以太過 extreme。咁係啦，唔係一個 set amount。我哋 exactly， 我哋取求嘅係一個中庸之道，就好似你個電話學話齋順啊，中庸之道。你講我想同各位其實係咁啫，我想同各位 share 一個左宗棠李嘉誠對聯，我想同大家 share 一下啊。呢個喺李嘉誠呢個相唔知係咪真嘅，頭先 OK， 佢係李嘉誠個 office 定唔知邊度有到對聯，係左宗棠寫嘅。佢嘅發上等緣，結中等緣，享下等福。OK， 呢個係上聯，下聯係擇高處立，尋平處往，向夫説行。呢個就係上下聯。咁基本上就係中庸之道所謂嚇，呢個就可以 describe 咗成個中庸之道出嚟。你嗰陣時就係點樣講咧？中庸之道就係揾個 balance，但係佢都要講法上等緣，佢都係想係好嘅嘢發生啊！我 translate 翻，我都係想好嘅嘢發生。所謂好嘅嘢有目標啊，無論你點樣覺得好，都係有個目標有喐㗎。結中等緣即係我識人咧，我啲緣分咧可以無分類似，都係你係乜嘢人就識咩人咧，有時都係咁樣講啦，或者物以類聚咩都好啦。我中意打麻雀嘅，我就多 friend 打麻雀；我中意打 golf 嘅，我就多隻玩 golf，就係咁簡單啦。OK， 享下等福即係你所謂嘅享福，即係 have fun啊。下等我唔想講下等係因為少錢，但係我覺得佢呢個意思係下等，即係無論如何你都係可以揾到一個福嘅。你無論個福係幾卑賤幾下等都好，都有個福喺度。即係意思係幾唔好嘅時候，你都可以有。Anyway， 中庸之道啦，係咪先 ？Have fun， 但係你 relative 嘅啫，你scale 嘅啫，你使唔使錢去 have fun？ have 咩 fun？ 仲要 have fun。我有個 friend 曾經嗰時講過一句嘢，買車我講，佢話：Hey, you buy what you can buy with the money and be happy。Right？ 咁曾經嗰時，我而家都係。咁我中意玩車，你都知我係買舊車出名㗎啦。我最中意係買舊車，最好買嗰啲 fix 埋嗰啲，我又唔使擺錢落去 fix， 係咪先？我就係嗰啲啦。係啊，跟住就係咁啦。咁你咪揾辦法開源節流，節流之間咧又要記住享受人生，唔好忘記。你就算努力去揸 Uber 或者去做其他啲嘢都唔好忘記俾翻時間自己啊，俾翻時間自己屋企。呢樣嘢係好難 balance 到嘅中庸之道，但係
如果你有呢個思想嘅話，你梗會人生日常裏面你會可以達到多啲嘅。你唔理佢咧，你就真係唔知道有冇真係好似我哋移民嗰啲上一代嗰啲咁，成日都係話佢哋成日掛住做都唔得閒帶我哋去邊度玩類似咁樣啦。唔係話我老豆老母啦 ，OK。咁 anyway 有好多呢個情況啦，但係其實都係要注視噶嘛，係咪先？佢哋嗰時真係好敬佩添，佢哋要好勤力噶嘛，但係勤力之下要諗下點樣處，同一時間又要有時間俾屋企，呢樣嘢最難。That's the conclusion， right？ 開完節流就係節流就下集節流，仲可以節流到？就話節流已經講晒啦，你可以慳到乜嘢，又可以慳到分嘅。我哋分享下我哋自己嗰啲嗰啲節流嗰啲碑嗰啲分啊，又分又節流到。節流得嚟又分嘅，咁我哋下次講下。又得，咁開完啦咪？今日起碼開咗完先啦，開完中庸之道開完，揾啲嘢做，去增加自己收入，一路增加啲。大概 measure begin with the end in mind， 你要儲幾多錢？應該點解要做？每年要幾多？每個月要幾多？點解要做呢樣嘢？而有你多過程嘅嘢咧，人生好與唔好咧，都唔係 constant 嚟嘅，所以。有陣時好嗰陣時咧，而家我哋都知道有咩所謂好與唔好，好與唔好，即係有陣時平常心冇得太大嘅上上落落就叫做好啦。你哋講嚟講，你好與唔好，你都唔會太開心嘅。細個可能哇咁樣賺咗幾多錢好開心，因為 OK。如果要賺咗錢，定義唔同，係定義唔同咗啦，係咪先？係咁都係要揾自己嘅領域去再做目標進發啦。係，總之大家都繼續努力就係啦，啱唔啱先？下次我哋再講我哋嗰啲節流嗰啲諗辦法，或者開完嗰啲 crazy 嘢啦，可唔可以？務求希望大家繼續進步啦。係咪咁話先？咁下集再見嚇 ，follow like 得閒多啲過嚟睇。好多謝晒，係咁，拜拜。